OK，由香港城市大學主辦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捐助嘅。我哋今日呢個節目係賽馬會科藝共融計劃。咁嚟緊以下落嚟呢一個鐘頭咧，我哋就會有兩位重量級嘅嘉賓，咁分別係 Alan 鮑海倫啦，另外同埋仲有阿 Miu 林妙玲啦。咁阿 Miu 其實亦都係今次呢一個展覽嘅策展人以及成個計劃嘅負責人。咁所以一陣間可能佢都可以分享多啲有關呢個 project 嘅嘢嘅。咁賣少廣告啦，就係嚟緊我哋喺今個月尾就會有喺文化中心就會有我哋今次呢個年度嘅展覽。咁過去有兩屆分別就係做咗感知之外同埋感知之間。咁我哋嚟緊呢一次我哋就會做感知蛛絲黐住枝樹枝。我每一次都好挑戰同埋好緊張講得。咁大家去到個展覽場地嘅時候，記得睇翻個策展人的話，你哋就會明白點解會有一個咁翹口嘅題目㗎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呢個時候咧，我就要交俾少年。少年係嚟自在山藝術家呢個網媒啦，係大家都可以 follow 佢嘅 IG 啦。咁裏邊亦都有好多有關唔同藝術家嘅訪談。咁我哋今日特登邀請佢嚟，就好希望用佢嘅角度去講下即係科技啦、藝術啦，尤其喺呢一個 session 裏邊，我哋都想講有關可能教學上邊嘅一啲睇法咁樣樣。咁啊，交時間俾你。多謝晒 ，Hello，咁多謝大家好啊！我係在山藝術家嘅少年啊，係咁咧在山藝術家就係專門探究香港唔同藝術家去揾佢哋嘅生存之道啦。而我自己咧就唔係藝術系畢業嘅，咁所以我問嘅問題咧可能會有人覺得會好 stupid， 又或者我就係會特登要向一個 layman 啲嘅語言去問藝術嘅問題。咁今日就係面對住啱啱已經講到好多次啦，又好有份量嘅兩位啦。咁咧，我哋嘅節目咧，或者我自己係好中意聽人哋自我介紹嘅，可唔可以請兩位自我介紹一下自己先咧？請。好，咁我多謝呢個策展人林妙玲俾個機會我。咁咧，我係都算唔係新生代藝術家啦，因為我知道你個節目其實都係訪問一啲新生代藝術家。咁我諗我係80年代開始做超八嘅創作嘅。嗰陣時我係讀緊放射診斷科，咁之後咧畢咗業之後咧，我係做一個放射診斷師嘅，咁全職嘅嚇。咁幾年前我退休嚇，離開瑪麗醫院，咁一路喺學呢個放射診斷。放射診斷可能你哋都會知道係 medical imaging 嘅其中一個，即係當然包埋要有 medical 嘅 diagnosis 嘅 knowledge 嘅一科啦咁樣樣，所以其實係一個 imaging 嘅科目嚟嘅。咁啊，亦都係呢一個部分咧，我同阿 Miu Ling 係有一啲共通嘅語言啦。咁喺讀緊嘅時候，我係開始超八嘅電影創作嘅。咁之後就畢咗業之後就開始做錄像嘅創作啦。咁錄像開頭嗰陣時都喺度摸緊啊，咁電影有電影語言，咁錄像會係點樣嘅咧？佢個語言咁跟住慢慢摸下咧，就入咗去。我自己本身都係好中意科技嘅，咁即係因為要揀呢一科讀，其實本身就係一個好高科技嘅科目啦。咁跟住我就開始發現除咗 video 呢個 technology 之外，其實有好多嘢可以 explore。咁於是乎我又做咗啲media art 嘅嘢，咁然後亦都 form 咗一啲嘅藝術家組織啦，即係包括錄影太奇啦，同埋微波國際新媒體藝術節啦。咁之後就一路做，就發現原來呢個 media art 咧就開始俾人哋了解成為 art and tech 嘅一件事咁樣咯。咁然後亦都漸漸地我就嗰個即係由電影院嘅想像，即係我覺得我嘅作品應該可能喺電影院，慢慢就去咗變咗係畫廊啊。咁所以其實都有一個media art 其實都有一個改變啦。即係我係由電影行過嚟嘅，咁所以其實係由電影院行咗出去之後，就變咗行翻入去一個畫廊嘅狀態咯。咁而家基本上你嘅前半 part 嘅生涯就係香港 media art 嘅生涯，係咪可以咁理解？
即係由一開始冇人知係咩嚟嘅，就係覺得咦拍咗啲短片喎，用 Super 8嘅，好靚咁樣喎，好似 MV 唔靚嘅咁樣 Super 8喎通常都係鬆郁夢嘅。咪就係我有睇手套咁樣，係啊係啦，即係我用我而家嘅角度嚟睇係 MV 嚟嘅，係冇錯。係啦。咁到之後，你話你前半 part 都係覺得好玩先會做呢啲嘢啊嘛，然後到後尾多啲人理解啦，由電影院嘅 concept 變咗做畫廊展覽場域一個 art piece 嘅 concept，你自己就係 grow through 緊，用咗幾多年時間去做咗 through 咗呢件事啊？幾多年？即係如果你計唔計我小學雞嗰陣時揦住個相機周圍拍嘢㗎？如果計嘅話，咁就一生咯。咁大概理解咗之後，我一陣間再問你自己對於 media art 嘅睇法。我哋交翻個波去隔離嘅阿 Miu 先，係介紹下自己先。係，我係呢度 School of Creative Media 嘅 faculty member 嚟嘅。咁我係一位 artist。咁我嘅 training 咧就係完全同即係冇formal 嘅 artistic training 嘅。我係讀機械工程嘅。亦都有做過一啲工程相關嘅行業。我喺香港一間維修飛機引擎嘅公司做過 full time 嘅工嘅，就係係做啲咩㗎 full time？ full time 即係跟住個 engine manual， 跟住將一個 engine 即係啦打散晒，每個 parts 都有佢自己 refabrication 嘅 procedure 咁樣咯。咁我就要同啲係啦，下低嗰啲工友溝通啊，咁樣嗰啲啦。行政工作啦，當你都可以咁講，係咯，好 engineering 嘅，係啦，係開心嘅，但係好唔啱自己發現。然之後咧，我就嗰陣時係讀 PhD 之前嘅，咁就其實日日都好即係準時5點收工，或者你 OT 一定會有得有加班錢，但係都同啲同事都好開心。但係咧就個人好唔開心咯，唔知點解係啦，因為係啦，跟住我就 quit 咗份工，係冇做嘢一排嘅，跟住我就決定翻去中大讀 PhD。咁我讀書同埋我嘅 research 咧都係關於 robotics 嘅。咁我其實依家咧都有繼續做 technical research 啊 robotics 相關，但係比較多係 computational imaging。咁但係 before that 咧係啦，講翻點解我會 end up 喺呢個 school 度教書啦。咁其實我讀緊 PhD 嗰陣時咧，就已經喺度自己即係我識寫 program，亦都即係係咯有 technical 嘅 background 咁樣啦。咁就自己喺度寫 program，跟住寫得好開心。但係唔係 for research，亦都唔係 for 一啲 functional 嘅 purpose 嘅，淨係覺得好有滿足感，啲嘢好靚啊咁樣，或者係好可以互動。Without knowing 呢個其實係一個 art practice 嚟嘅，即係唔知道咩叫 generative art， 唔知道咩叫 media art， 淨係覺得係好有滿足感，好正咁樣。係啦，直至到咧我係去咗美國即係一個 postdoc 啦，即係一個博士後研究員，即係都係一個 full time job， 係一個喺一個學院入面做，即係你當係一個 scientist 咁樣啦。係啦，嗰陣時咧，我先至知道原來咧，原來有個 art genre， 有個 art form 叫做 media art。因為嗰間大學咧，其實係 UCLA 啦，就有個 design and media art 嘅 department。咁我就好中意佢哋做嗰啲嘢，跟住就成日去同佢哋啲 artist MFA 學生傾偈，亦甚至去 sit 堂咁樣。係啊，咁就 end up 我就係咯就回流翻嚟香港。跟住就直接入咗 City，係啦，就亦都係啦 party 關 Alan 事嘅，不過陣間再分享。係，好，而家就要問㗎啦，就係當初係喺美國識嘅 Alan 啊嘛。唔係喺香港，其實喺香港識嘅，但係我嗰陣時仲喺美國嘅。係啦，係點樣㗎？你哋嘅邂逅？我嘅邂逅，你講。我講先啦，咁應該係我哋96年開始就已經有呢個 microwave 嗰個 media art festival 嘅。咁有一年咧，我哋即係每一年我哋都會請好多外國嘅即係好出名、好勁嘅 artist 過嚟做喺 City Hall 度做 exhibition 啦。咁有一年我哋就請咗Miu Ling 嘅老師，就 Victoria Wessner 過嚟，會係見得阿 Miu Ling 比較多嘅。咁我見到佢又好勤力啦，而且乜嘢都識啦，咁樣於是乎我就同佢傾起偈啦。係啦，咁佢捉咗我埋一邊，定我唔知喺度整緊嘢啦。係啦，跟住咧佢
就走嚟同我即係去講嘢係好肉緊㗎，即係會好容易咧會喘晒氣咁樣㗎。咁佢咧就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咧？香港好需要好似呢啲，即係你呢啲咁樣嘅人，你呢你呢啲咁嘅人，你呢啲咁嘅人係啦。跟住咧，我聽完咧就覺得嚇咁重要㗎，我咁犀利嘅咩？係啦，咁就開始去諗自己啊！我雖然有一個係啦 PhD degree 係喺 robotics 嗰度嘅，跟住但係咧，我其實都係好中意 media art。咁我會唔會將來都可以向呢條路發展，同埋翻嚟香港？原來香港都唔多人係做 media art 嘅咁樣。咁我就先至諗因為我以前已經知有 SCM，但係當我即係申請 JUPAS 嗰陣時咧，都個認知都仲係呢個係個 film school，頂多係做下 animation 啊咁樣。係啦，第一個呢一度嘅 Dean 就係 Christine Choi，佢都係一個電影人，所以其實都好重電影嘅傳統嘅嗰陣時係。個 presence 係啊。咁去翻講翻啱先有賴到嘅就係一開始其實大家香港嘅人都未知道咩係 media art 啦，或者呢樣嘢可以點樣玩法啦，甚至乎去到再早啲期嘅時間，好似 media art 就係影像藝術咁樣。當然而家我哋睇多咗唔同嘅嘢啦，譬如有Cliff 嗰啲嘅東九龍嗰啲唔同嘅匯演啦，會同音樂相關嘅。然後亦都係我見 Ellen 你而家做緊嘅嘢都唔單止淨係一個片啊，而係一個會場一個 space 啊。我想知 so far 對於你哋而家嚟講，你哋可以點樣去形容、去講你哋覺得 media 係關於啲乜嘢，同埋點解你哋好似覺得呢樣嘢好喺呢樣嘢嗰度咁多年時間都喺度做緊呢方面嘅嘢？呢樣嘢吸引你哋嘅地方喺邊一度？係。我講先啊，你講先。我即係每個人有唔同嘅 interpretation，梗係啦，我想聽你嘅講法。我覺得 media art 最正嘅地方就係嗰個 inventiveness 啊，即係係啊，每個 artist 去自己去 develop 自己嘅 tool，自己嘅 medium，即係自己 identify 自己嘅 medium，然後去即係唔係淨係限制於現成嘅 software、現成嘅工具，而係去製造一啲新嘅工具、新嘅方法、新嘅 algorithm。然後呢個即係個唔係淨係個 technical 嗰個 side 咯，而係呢個已經係嗰個 aesthetic 咯。咁當然，如果可以 connect with 本身係有 humanistic value 嘅 concept，咁更加係犀利咯。係咩嘅 value 啊？最後你講嘅 humanistic 即係有人民關懷係啦，係關懷啦，係咯係咯。我想喺你覺得呢個係藝術，即係對於你自己嚟講，呢個係藝術就係要有人民關懷啊？定係 media art 呢樣嘢係特別需要人民關懷？唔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 media art，因為已經太 interdisciplinary 啦。你唔可以一個 word 入面咧，你本身嗰個 technique 嗰個 methodology 已經係好 inventive，跟住呢個又係你嗰個 aesthetic 好重嘅部分，跟住你又一定要有人民關懷係啦，又 cultural related 咁樣，咁我覺得係唔使包山包海嘅，而對我自己嚟講，嗰個 inventiveness 即係個 originality 係好重要咯。就好似即係做個小嘅比喻，就係一個畫家佢可以用好多方法去畫嗰幅畫啦，用自己嘅手又得啦，又用筆咁樣去畫啦，木顏色又可以啦。但係你估唔到佢連個工具都係自己創造出嚟嘅。佢連個工具都係喺佢個藝術嘅展述入邊。佢雖然未必會最後去將個工具攞出嚟咁樣俾個觀眾睇，但係你會從佢嘅筆跡或者佢成個嘅論述裏邊知道點解佢會創造嗰樣嘢，然後嗰樣嘢最後 present 到啲乜嘢出嚟。所以呢個就係比起其他嘅 media、其他嘅藝術唔同嘅地方，就係會有個 tour 喺度，會有一個達成目標中間有一啲佢自己嘅創作喺度。我又唔會講得咁自大咯，即係唔覺得 media art 就勁過其他 art form。而我覺得藝術其實就係一啲思想嘅過程，將佢 embody 咗出嚟，即係表達咗出嚟，用一個有美學嘅
形式去表達出嚟，而 media art 咧個過程就係咁樣啦。OK，get 到。誒你又覺得點咧？我有咩咁吸引你嘅地方？同埋你我唔知好好玩啩，因為頭先我都有提過如果你坑埋即係我小學雞嗰陣時攞個相機周圍影，咁然後影翻嚟啲嘢全部都鬆郁矇嗰啲時候開始，其實點解會無啦啦攞個相機出去周圍影都係覺得好玩啩咁樣啦。咁但係好玩得嚟嘅意思係，因為我乜都唔識噶嘛，咁就影翻嚟啲相係真係幾難睇嘅，我自己都覺得難睇。咁然後就從呢個去問自己，喂，咁可唔可以影好啲咧？咁點樣咩方法可以影好啲咧？咁係咪關個相機事定關你事咧？咁樣即係一路一路咁樣去即係揾點樣可以進步啦。咁啊即係都係 through 好彩有好多失敗嘅經驗喺自己身上，咁所以先至可以一步步咁樣了解到即係菲林係咩嚟嘅，個 chemistry 係乜嘢嚟嘅，個光係點樣嘅，然後跟住即係 framing 啊咁嗰啲嘢，其實都去咗好多年之後先至自己去摸到呢啲嘢啦。然後跟住中學嗰陣時，我又開始去，譬如我去黑房搞啲 optical printing 嘅嘢啊，咁我又覺得即係咁啱中學有呢啲機咁樣啦，即係有個黑房，咁我又覺得正啊，即係可以唔使對住啲人啊，咁我可以匿喺一間黑房度，所以我好早已經知道我係唔會拍電影嘅，因為我好怕有一大堆人喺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黑房，然後做下啲 effect 啊，整下啲古靈精怪嘢，咁就好啱我 feel 啦咁樣，咁所以後尾我去即係後尾我其實都睇好多電影嘅，即係我喺讀呢個 Poly 嘅時候，我都即係睇好多電影啦，叫做睇好多電影啦，但係都係啲商業電影為主嘅，就唔係話真係咁 avant-garde。但係我睇喺火鳥電影會咧，我係睇過一啲香港早期，即係講緊60-70年代嘅香港嘅實驗電影短片嘅導演嘅作品。咁我就知道真係好似鬆郁矇為主喎，即係呢個美學好似係一個美學嚟嘅咁樣樣。而家都係㗎，有一啲 IG 文青都係鬆郁矇，啲 focus 都係唔做。係啊，加啲好強嘅 filter。係啊，仲行緊呢個㗎佢哋。係啦，即係咁，我都會問下究竟即係呢啲 effect 或者呢啲咁樣嘅手法究竟係咩嚟啊？咁樣咁然後我就聽到一句我覺得好點講咧？對我嚟講係我成日都記住嘅一樣嘢就係話，因為其實我好似覺得我離開唔到電影㗎嘛。咁嗰陣時我就睇電影節 ，Peter Greenaway 嚟香港，咁佢咧就有 talk，咁佢就講咗一句説話，佢就話點解佢會拍電影咧？就因為佢話佢細個嗰陣時，電影就係最 hit 嘅嘢啊嘛，冚唪唥細路都拍㗎嘛，咁即係都會想拍電影，咁佢咪去拍電影咯，好自然啫嘛。咁我咁心諗係喎，我細個嗰陣時，即係我細個嗰陣時係電影都仲係一個好流行嘅媒介，但係商業化得好緊要，我就反而係想行一個即係一個偏鋒啲嘅路線咁樣啦。咁所以見到 video 呢個媒介，我又覺得咦好似好夾咁喎。咁所以就由 video 嗰度開始，又去翻即係好似拍菲林，唔係拍相，用相機拍嘢咁樣，有好多嘅失敗，然後跟住發覺原來 video 有 feedback 嘅喎，呢樣嘢未見過嘅喎，咁慢慢開始知道呢個 media 係好 unique 嘅喎，咁就由呢個 explore 呢個 media 開始 ，media specific 呢個 idea 去開始，就發覺哇好多樣嘢都有 media specific 嘅嘢可以玩喎，淨係玩 media specific 都可以玩一世嘅咯喎，咁樣咁就好開心咯，就覺得咁即係 media art 都幾好玩喎咁樣，咁但係再過多一段時間就發現art and tech 嘅範圍咧，其實即係電影其實都係一個 technology 俾你噶嘛，都係一個即係 media technology 嚟噶嘛。而呢個 media technology 係永遠都係向前走噶嘛。佢即係當然我哋都可以攞翻啲舊嘅 media technology 嚟玩啦。即係 artist 最有呢個自由度啦。但係你會發現咧technology 本身係最初點解會人類會發展一啲叫做 tech 嘅嘢咧，其實好多時都係用喺軍事或者係醫療上面噶嘛。咁所以即係因為我係讀醫療嗰邊，咁所以我就可以接觸到好多 high tech 嘅嘢啦。咁然後又會想下啲 high tech 嘅嘢其實
即係好似頭先講咁樣，即係啲 high tech 嘅嘢其實係同啲權力關係其實都好複雜嘅。咁 anyway 啦，咁總言之就係每一個新嘅 tech，每一個時代新嘅 tech 就會有一啲吸引力，嗰個 tech 就會令到我有啲吸引力想去 explore 佢咯。我發現都係即係我為咗study 翻你啊，我特登去咗 Video Touch 度去睇你哋嗰個 database 啦，即係見到係有一個脈絡喺度啊，即係唔同時期嘅你關心緊唔同嘅嘢咁樣，包括政治又好，你自己個人身份認同又好，再去到後有一啲又係關乎其他嘅，譬如我見到好多係關於舞蹈嘅，或者用緊一啲近乎係噪音咁樣嘅聲音配合你嘅影像咁樣啦，即係見到你有唔同嘅嘗試嘅。而喺你隔離嗰個聽講阿 Miu 係你嘅阿 Miu 係你嘅忠實 fans 嚟嘅喎，你 read 到佢啲乜嘢咧？我係佢忠實 fans 啊！你搞錯。你兩個都可以係互相嘅 fans 啦，咁就 perfect 啦。係你 read 到嘅 Ellen 係點樣嘅咧？你嗰陣時睇啱佢啲乜嘢？我instead of 你好似冇乜點嚟過我啲 show 咯。哇，記得㗎。咩啊？唔你係啊，我講一兩個啦，你覺得正嘅氹下佢啦。唔係我唔係想講，我反而係想講佢喺media，即係香港 media art 先咧，好似唔係好多人recognize 咧佢背後做咗嘅嘢咯，即係佢唔係即係我哋 school 嘅 faculty member 啊，雖然佢係有間唔時幫手教下書啊咁樣。其實咧，我第一堂喺度教嘅書咧係 Ellen， 即係我嗰陣時仲未翻嚟香港啦，跟住佢喺度幫手教一科 installation， 跟住佢就捉我教咗幾堂，係啦，因為佢想有啲 interactive 嘅element 喺個 installation 嗰個 course 嗰度。係，我想講咩啊？係啊，就係咧我覺得 Ellen 其實係香港媒體藝術之母喎，可唔可以咁樣講啊？係啊，佢嘅發展史就係媒體藝術嘅發展史啦。係啊，即係頭先講 video touch 啦，即係其實由進念開始。滴汗添。進念，跟住 video touch，然之後 microwave，其實中間仲有好多 initiative， 有 dotboard， 仲有Wikitopia， 係咯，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又做咗 ADC 嘅委員啦，係啊，咁。同埋佢係好無私，我覺得佢係真係為咗呢個城市嘅 media art 發展好啊，係，所以咧係，我想講係咪咁冇保留嘅咧？我覺得夠啊呢度。係咪啊？咁你自己都有教過好多書啦，學啱先阿 Miu 話齋就係覺得你毫無保留，你唔驚人哋抄你，係咪㗎？對於你嚟講都唔驚嘅，咁如果佢抄我咪抄翻佢咯，冇乜所謂啦，係咪啊？即係其實我覺得知識都係共享㗎啦，其實係咯，咁同埋基本上呢個都唔係太過牽涉一啲乜嘢勁賺到錢嘅知識啦，我覺得嚇，即係就算你話你發明到一個新嘅 projection 方法咁樣樣咧，咁即係除非即係嗰個方法係真係一定會勁賺到錢嘅，你就真係要保留。真係唔好 share 俾人啦，但係如果其實都唔會嘅，咁我又覺得可以 share 咯，即係我自己咁覺得。咁我今日就想請教一個觀看事物嘅方式，即係我哋講 media art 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咁樣嘛。我想知我可以點樣？你哋有冇一個講法或者一個帶觀眾進入 media art 嘅方法啦，或者方程式咁樣啦？譬如let's say 我最近去咗大館去睇難自禁啊！即係嗰個中國藝術家嘅 partner，佢哋做嗰個機械人去撈翻嗰啲紅色嘅血漿咁樣出嚟嗰啲啦，即係個個都排住隊要去睇啊！咁我真係要去睇，去 feel 嗰樣嘢啦。我見到嘅係有唔同嘅，譬如唔同嘅元素喺度，譬如機械手臂、血、一個好大嘅缸，跟住佢重複緊一啲嘅行為。呢一啲嘅行為背後我都明，同埋我都好 feel 到啊個機械人好似好傷心咁樣啊。然後藝術家佢哋又冇解釋嘅。即係佢哋只係做咗啲舊嘢喺度，然後形容話咗俾你聽，佢用咗啲咩嘅 material。咁身為觀眾見到嘅時候，即係我相信，如果冇乜藝術背景人，佢哋睇到之後就覺得哦幾得意啊咁樣，可能就冇噶咯喎。咁對於你哋自己嘅創作嚟講，你哋會點樣 expect 觀眾進入，或者你哋自己可唔可以俾到一個講法俾我聽，等我下次見到嘅時候可以好啲咁進入到呢一個媒介咧？係。
OK，我頭先T 嗰陣時都 T 嗰陣時都叫做知道你會問呢個問題咧，就叫做功課嘅。不過就因為個名咧叫難字禁咧，所有 AI 都會講一啲廢話俾我哋聽嘅，即係譬如同愛情有關啊諸如此類咁樣。咁所以用翻我哋自己嘅經驗去講咧，即係譬如我會睇到當然嗰個好牢嘈同埋佢嗰個發嗰個聲音，因為 media art 其中有一個部分大家好容易會唔記得咗嘅，就係聲音啦。咁佢發嗰個聲音其實係好撕裂嘅，好 angry 嘅，即係其實係你可以用其他嘅，可能其他嘅人當時去睇，佢可能係覺得自己啱啱失戀啊或者乜嘢啦，真係嚇，即係難自禁啊，啲咩都好啦。咁即係會有另外聽翻嚟嗰個聲，可能係會另外一個感受，但係呢個感受係我哋人嘅聽到呢個聲嘅感受，而機器喺咩情況之下會發出一個咁樣嘅感受嘅聲咧？係冇嘅，即係佢係真係個機器嚟嘅啫。咁點解個藝術家要一個機器去發一個聲，然後呢個聲係個觀眾係會有一個感情嘅投射或者有個感受咧？我覺得呢個就係 media arts 嘅一個嗰個力量啦。咁放喺呢個作品裏邊嗰個咁巨型嘅機械臂發出一個咁樣嘅聲，然後跟住只係喺地上好似掃垃圾咁樣將一啲代表生命嘅血色嘅東西，你唔知嗰個液體係咩嚟㗎？即係佢冇講㗎，佢冇話過係血嚟㗎嚇。咁但係佢喺掃嘅時候，佢亦都會可能將某幾滴血係咪即係某幾滴紅色嘅液體就揈咗上去個玻璃牆上面啦。即係有啲好似好殘酷嘅感覺嘅。呢啲都係人先至會有呢啲咁嘅感覺咧，因為即係個機器咁睇，喂大佬，我咪一陣抹翻咯，即係佢唔會覺得好殘酷㗎。我哋嘅聯想力係永遠都係好豐富㗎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咁樣嘅用一個咁樣嘅物料，或者用一個咁樣嘅hardware，然後可以 induce 到我哋嘅情緒，然後用翻我哋自己嘅經驗去 read 呢一個作品。呢個就係即係 media art 嘅嗰個，即係我哋點樣去睇佢咯。所以我亦都睇到佢嗰個有一個，佢喺佢側邊有一個電視機，就影係top down 咁影住成個 floor plan，佢見到嗰啲血，唔係即係嗰啲紅色嘅液體嘅分佈啊嘛。咁然後嗰個分佈亦都係有一個 grid line 係睇住晒啲數據，邊度多邊度少咁樣樣。咁可能佢個機器係接收咗一個 message， 即係或者一個 program， 就係話，你盡量將呢個空間咧鋪成為一個粉紅色，或者一個好 even 嘅紅色。咁所以每一次佢個電腦話俾佢知，喂，呢度白咗喎，咁佢咪去撥嗰啲紅色去嗰邊咯，咁樣。咁亦都係無情噶嘛，即係冇感情噶嘛。但係我哋就會見到佢不停咁工作咯。不停咁喺度工作，而且不停嗰個工作咧，亦都可以。如果你係一個畫家，可以見到佢係不停咁喺度畫緊，用紅色嘅 paint 去畫緊一啲嘢咯。係啊，就係咁。講得好好。阿 Miu 有冇補充？對於觀看 media art 嘅方式，嗱啱啱我 get 到 Alan 或者佢喺佢嘅啱啱講嘅裏邊，我聽到一樣嘢咧係個機械係無情嘅，但係個觀看者係有感情嘅。而個藝術家用一嚿 AI 機械人去 create 咗一個 story，去令一個觀看者佢內心嗰度會有一種 connection 出嚟，即係呢個可能就係可以嘗試去咁樣去理解 media art 啦。而對於你嚟講，或者你會點樣同你教書嗰啲學生去展述呢一啲嘅諗法咧？頭先我哋因為食 tea 好快咁樣又講少少啦。我哋覺得有趣嘅地方咧係咧，佢即時嗰個閱讀同我嗰個咧係有少少偏差。譬如我係睇到嗰個暴力啦、嗰個 authority 啊、機器同埋 politics 啊嗰啲嘢。咁 Alan 係多啲睇到 identity 啊嗰啲，即係係咯。其實個觀眾自己同埋嗰個藝術家想表達啲咩，其實都好
大空間咯。咁我覺得唔係淨係 media art 有呢一個狀態嘅，其實係好多係咯 art form 都有咯。even 你 music 咁你都有 ambient，咁你 dance 都有係啦，好多唔同類型嘅。所以係啊所以喺 media arts 裏邊嗰個 hardware 係好緊要。係係咯，即係嚇。咁我諗喺畫畫啊，或者係做雕塑啊，佢哋都好注重嗰個 material。咁 media artist 咧，其實佢哋都會好注重，即係譬如拍菲林就會知啦。你究竟用16mm、35mm 啊、8mm 啊，都已經即係嗰個 aspect ratio 一唔同咗，已經成個美學已經唔同咗啦。咁所以其實嗰個物料本身係你要好知道點樣可以喺你想講嗰個説話裏邊係可以發揮到佢嘅作用咯，個物料。同埋回應翻你話點樣去睇咧？因為我係真係好重視嗰個 inventiveness 啊。跟住咧，我覺得其實係你要真係睇好多，同埋你要注意個年份，係啊，即係你即係簡單嚟講係要做 media archaeology，即係你要好啦，你見到一個 piece，你覺得可能係好 impressive、好有趣或者係啦，好震撼。即時我嘅情感覺得好震撼，有一個 impact，但係其實 which is 我未必知道，未必可以即刻講到點解我會有 feel 咁樣。係同埋係咯，因為我做 work 或者我睇 work 嘅時候咧，我係會不斷咁樣去 critique 自己，跟住同埋做 research。以前有冇人咁樣做過？因為我好追求嗰個 inventiveness，所以先至話係咪係啦？要睇埋人哋做過啲咩 reference， 跟住 reflect on 自己做緊嗰件事，跟住你想帶出一個咩 message 呢啲嘢。所以就每一次 read 嘅時候都要做多啲功課，即係我覺得都係嘅，即係拆開嚟講就係最近有套戲叫《狂野時代》啊，即係好兩極嘅嗰啲評論。咁就係我覺得有趣嘅位就係懂得電影歷史同電影藝術嘅人，懂得呢門手藝嘅人，佢哋睇呢套戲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個導演擺咗幾多心機入去。但係如果係唔係咁懂嘅時候，又或者係睇開淨係睇主流電影嘅人咧，佢哋就冇辦法進入到個導演嘅 intention 入邊，所以個評價就分咗去兩邊。所以我又覺得有陣時就係觀眾佢自身係喺批評又或者喺立嗰個定覺得佢悶之前，唔能夠進入之前，其實要睇翻佢自己做咗幾多功課咯。即係我諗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用大學嘅框架去讀呢門嘢啦。即係做藝術家你自己做咪得咯？點解要讀書咁樣？但係讀書嘅學院就係有一個 system 去俾你更加了解呢啲嘅嘢。咁 that's why 我就想將入去轉翻就係講你教學上嘅嘢。即係啱先都有講到，你唔想你嘅藝術品係重複緊人哋做緊嘅嘢嘅，但係你教緊書嘅時候，你應該都會好想啲學生同你一樣對呢件事係咁着迷嘅。但係我自己教嘅經驗就係，可能頭2年你都會教到好開心，但係第4、5年咧就會教到攰㗎啦，你就會唔知嗰班學生做緊啲咩㗎啦。你自己嘅體驗係點樣咧？係嘅，即係我點講咧？我即係在座都有我嘅學生啦，我係好想佢哋同我一樣對呢件事咁有火嘅，即係好有熱情，係啊。咁所以咧，我教書嘅時候或者我度點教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啲 formula 㗎。我覺得唔可以全部講理論或者講 technology、講 science， 即係嗰啲原理啊嗰啲，一定要係有實踐嘅，係啦，即係教係即係，所以我會 plan 好多 logistic， 做好多 workshop 咯，即係佢哋係好 hands on， 真係要試嗰樣嘢，係啦，跟住佢哋會覺得 engage 好玩，同埋喺實踐嘅過程入面，佢哋都會產生即係發現到一啲新嘢，係佢哋自己去 discover 嘅。咁呢個係我嗰個教學嗰個 formula 啦，同埋我會唔想學生覺得咁難啊，所以我會咧先 set 一啲 task 咧，令佢哋咧攞到啲滿足感先嘅，即係佢哋係覺得係去
應該先講話要引佢哋入局先，係啦，就係咧要包裝。你而家唔係淨係 creative coding，其實咧你而家嗰個 coding 咧譬如我今個 sem 咧係教 drawing machine 嘅，係啦，我哋咧係真係嗰啲曲咧最後咧會畫出嚟嘅，用個機器嚟到去畫幅畫出嚟，跟住又會近翻佢哋平時嘅 art practice 啊，好多學生係畫 painting 或者 illustration 嘅，然後或者係咯，總之我度咗好多唔同嘅橋，令到咧學生係中意嗰件事先啦，然之後咧同埋要先有啲滿足感，係啦，有啲小成就，然之後先至佢哋會有 motivation 繼續去 drill 深啲咁樣咯。所以都係講翻你我哋面對住嗰個 medium， 無論係攝影又好、畫畫又好，甚至乎版畫咁樣 mix 咗唔同嘅嘢喺入邊嘅，係會其實就係討論緊 individual 嘅 artist 佢哋有幾想去做好呢件事情。佢哋有冇一個推動力去原創，同埋去揾自己嗰個原創性個 part 出嚟啦？我相信係。咁喺你哋兩位嘅教學經驗裏邊，你哋覺得點最緊要係啲乜嘢？即係如果你當我係個學生，我而家半年後要交個 FYP 啊，但係其實我前面啲堂全部 skip 晒，你可唔可以俾一個方向俾我？我好想畢到業啊！我想呢樣嘢可以做得好啲啊！啲學生可唔可以俾一個方向俾我？我應該要今日開始做啲乜嘢咧？半年後我就要做件嘢出嚟。呢個 secret 嚟嘅喎，一講咗咁點算咧？又要你又話即刻你話可以冇保留嘅喎，你啱先話。即刻走晒堂啲學生，係啊。哇！因為咧，我係一個自學嘅藝術家啦，我都係咁樣，係咯，所以我覺得我冇經歷過究竟老師應該要點應該要點樣我先至學到嘢啦。咁啊，我就反而係覺得好奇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啦。咁如果你對某一些嘢，即係無論係個技術啦，或者係點解嗰個 artist 黐隻蕉喺個畫廊度又可以賣到咁多錢嘅咧？咁你然後跟住去睇下啲報道啊，睇下啲人點講啊，咁然後跟住就發覺，原來同 blockchain 係有關嘅喎，咁跟住就發現，即係呢個 technology 真係改變咗成個藝術啦，係啦，成個藝術生態都唔同咗。咁即係我覺得對所有嘢都好奇，然後跟住又想回應個世界，或者係甚至係對自己都好奇啦。即係我覺得有時都會嘅，因為你哋嗰個節目叫感知內、感知外啊，感知之間啊嘛。咁即係有內有外㗎啦，係咪？你界得出個外就梗係有個內㗎啦嘛。咁所以其實即係你如果係要 curiosity，其實都要好知道究竟自己喺度做緊乜嘢咯。即係我意思係話如果你 curious，跟住攞嗰樣嘢嚟玩，但係你冇去將佢凝聚翻變成一個 knowledge for 自己可以有下一步，唔 sustain 到落去嘅，即係純粹好似打麻雀咁樣玩完一局咁就算㗎啦咁樣。咁嘅話咧，咁就未必真係可以即係交功課。呢個係交功課咯，係咯，即係呢一局我贏咗咁就算㗎啦。咁然後，但係如果你想係我長時間我都對呢個自己啦、世界啦、所有嘢我都好 curious 嘅。你不停咁樣去學嘅時候，你就會發覺有好多嘢你想做咯。即係嗰個做嘅過程就需要你做好多 research 啊。係啊。你見到啲問題，咁你第一個時候會問點解咁？係咯，即係類似係咁啦。你問點解又得，唔一定有 solution 嘅。你問啲好荒謬嘅嘢，譬如可唔可以同一個盲嘅藝術家打羽毛球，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即係問問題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咯，或者想理解多啲，或者係想 experiment 多啲。即係譬如話唔知咁樣擺埋一齊得唔得嘅咧？咁呢啲咁嘅問題其實都係一啲好嘅方向，令到你去 research 一下嗰件事究竟係咪可以發展到。即係最緊要係發展到咯，呢個係咯。咁我唔記得貓子係有第二啲嘢嘅，不過唔記得咗啦。唔緊要，啱啱都答到我 get 到嘅位係即係呢個好似就係個學生同一個叫做 professional 嘅 artist 嘅分別，我覺得。即係學生咧，你唔俾 deadline 佢咧，死都唔交嘢俾你嘅。佢去到最後一刻先做嘅，一個星期前先開始諗，或者所有嘢會臨急抱佛腳。但係
脫離咗個學校嘅 system，冇人催佢哋功課之後，佢能唔能夠去揾自己好奇嗰 part，能唔能夠去問到自己多啲點解，而唔係要有人逼佢去創作。咁嗰啲創作先至係有一個傳承喺度咯，有個動力喺度咯，有個動力喺度咯，好似 create 緊自己嘅 somehow 好似 create 緊 career path 咁樣，但係一個 artistic path 咁樣先係合格，咁先係好。有冇補充啊 ，Professor？因為時間得翻好少，係咪啊我唔想咧講咗啲係啊，好3分鐘飄渺嘅嘢。仲有3分鐘。我講啊，但係我講啊，想講嘅係咧，其實真係唔用，即係我自己，係因為我都係冇 artistic training 啦，我都係自學。我試呢個地方為我嘅學校實驗，所以頭先我會澄清翻，我絕對唔係一個巨頭咯，係除咗我個頭好大之外，Katie 嘅 media art 嘅年資係比我早嘅，哦佢睇住我玩 IFVA 嘅，嗯係啊，即係一個比賽咁樣。咁你自己咧我想講話係係其實咧，我以前一開始都係咩都試㗎，即係咩實驗我都係啦，好好奇啦，即係我會去。即係我 geeky 㗎嘛，我係會去買嗰啲 maker 嗰啲 magazine 去 subscribe 一啲electronic hobbyist 嗰啲 store，跟住佢哋會有 weekly 嘅 tutorial 同埋產品介紹，跟住我就會睇有呢個產品喎，咁係咪可以同呢個玩？跟住咪可以做呢樣效果咯，咁去試。即係冇一個 focus 嘅，到我而家玩咗可能超過10年啦，我先至知道自己最中意係咩咯。我知道自己最中意係 optics，最中意光，但係唔係淨係光，而係光同埋物質之間嘅互動，而 computation 同埋我 as 一個 artist 可以去 mediate 嗰件事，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同埋好浪漫。用咗幾耐時間先揾到啊？超過呢個10年啦，真係。哇！係啊。咁我得翻6個月時間，就冇可能啦，就應該直接 retake 啦。係啊，即係但係你會睇翻一開始我入呢個 school 嗰陣時，我已經喺度玩 fog projection，即係霧幕投影啊，即係投影落去啲霧嗰度，跟住又整到啲霧可以係即係我控制到去唔同位置有同冇都得，跟住咪可以做一啲 3D display 啊，跟住霧你又可以用手可以掂到去做互動咁樣，即係呢啲都同光學有關，因為 scattering 嚟㗎嘛。即係你會望翻轉頭，原來其實你一開始已經對呢啲嘢好有興趣㗎。有啲嘢係自己做完望翻轉頭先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好。我可以有個小補充嚟，30秒。嚟仲有一樣我覺得 media art 好可愛嘅地方就係有啲就係跟 rules 嘅咯，即係跟真係已經成立咗嘅方案，即係可能係用嗰個嘅 technology 去做一啲作品咁樣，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嗰個攔字撳咁樣，嗰個 robotics 我相信唔係個 artist build 出嚟嘅，可能佢係買翻嚟嘅咁樣啦。咁但係亦都有好多 media artist 咧，佢哋係 misuse 啊，或者係 hack 咗一啲 technology 而做一啲作品嘅。咁頭先講嗰啲有啲無厘頭嘅問題。好多時都係由一啲無厘頭嘅問題，然後跟住佢 hack 咗一啲technology 啦。即係我舉一個例子，好簡單。白南準 TV Madnet 點都要講㗎啦，因為呢個係我好即係亦都係我覺得哇，原來佢咁犀利，所以佢係錄影藝術之父，就係佢有個box 咁樣嘅一個雙形嘅電視啦，係啦 TV box 啦。咁咧佢就擺咗一個馬蹄鐵嘅攝石喺上邊，然後扭嗰個開着咗個電視。咁一扭嘅時候，因為電視本身個原理，尤其是係 box 嗰啲咧，就係有個 CRT 就有個 cathode ray 咁樣行出嚟。咁你扭咧就改變咗佢嗰個 electromagnetic 嗰個 field，咁然後就扭到一個 electronic 嘅 sculpture 出嚟咯。咁呢個係一個 misuse 嚟㗎。係啦，咁佢仲有好多 hack 咗電視嘅方法啦。咁但係即係跟住佢 hack 完之後，佢做咗個 deconstruction，hack 咗之後，佢亦都有個 construction，佢會做咗個 video synthesizer。所以其實 deconstruction、construction 咧兩邊係一齊走嘅，係啦，即係唔會話淨係即係唔可能一日見到羅馬啦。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係我哋都會攞一啲已經現成嘅 technology 嚟用咯，但係亦都會 hack 咗佢咯，改變咗佢咯。
呢個過程係要好有玩味心咯，即係好似小朋友砌積木啊，將個 LEGO 拆散佢先知個 LEGO 係點樣組成，跟住然後用自己方法砌，咁再之後砌咩都得咁樣，係呢個 hack 嘅方式。係即係我覺得 media 好闊嘅，係啦，即係咩方法都得，即係有嗰個 curiosity 同埋想 sustainable 繼續做嘅嗰個心態，其實就會揾到你條路咯。好多謝你哋，係時間都差唔多，有冇補充？有冇嘢想講？我梗係冇補充啦。佢叫我用多啲時間讚佢㗎。係啊我冇啊！不嬲都有人讚佢噶啦，OK 噶啦，佢應該。咁我哋完結啦。好。